咁我哋睇到啲味菜式嘅已經完成咗啦。咁佢啲芝士咧就已經係溶晒，啲椰菜花同埋南瓜就已經係熟晒啦，好香奶香味啊，同埋好健康，好適合年紀大缺鈣質嘅中老年人，又健康嘅食品。我哋係呢個頻道咧係健康，唔需要落太多醬油同埋其他調味料嘅。今次介紹呢道菜式咧就係椰菜花南瓜鮮奶雞湯。抹薩呢拿芝士同埋一個帕瑪鎮芝士、黑胡椒、鹽，材料就好簡單。維他命咧，佢係含 A、B、C， 有鈣質，適合中老年人嘅食品，小朋友都啱食嘅。咁做法好簡單，而家我馬上為大家介紹下。咁我哋啲椰菜花就切丁，洗乾淨。南瓜咧4份一個，就係切丁。咁我哋咧就揾熱水焯佢1分鐘。我哋而家啲水滾咗咧，就可以焯咗啲南瓜。個時間咧係焯佢1分鐘，水滾之後。咁我哋可以擺埋啲椰菜花落。我哋而家焯咗1分鐘咧，啲南瓜咧就有5成熟㗎啦，就可以撈起佢。咁我哋將嗰啲椰菜花同埋南瓜咧就撈起上嚟1分鐘之後，咁我哋又揾啲雞湯。呢啲雞湯咧，上一集咧我哋有介紹過啦，就係自家製嘅酒店模式嘅。咁用雞湯撈佢，跟住俾啲鮮奶，輕輕撈一撈佢。咁落啲鹽，黑胡椒。咁我哋撈好之後咧，就擺落去個焗盅度，就落啲抹薩呢拿，即係做披薩嗰啲芝士。咁如果鍾意有少少鹹味咧，就可以落啲帕瑪森芝士。因為呢啲就唔可以落咁多。咁咧，我哋就可以擺落焗爐度焗，係上火180，下火180，5分鐘。咁呢個芝士鮮奶焗椰菜花南瓜咧，就而家開始焗佢啦。咁我哋燒紅咗個焗爐咧，上火180度，下火180度。可以焗佢5分鐘至6分鐘。大家留意下啲芝士，如果佢稍為有啲焦黃咧，就可以出爐啦。咁你睇下嗰啲雞湯同鮮奶咧，係稍為撈完之後咧，係少少浸住嗰啲椰菜花同南瓜嘅啫。呢味菜式叫鮮奶芝士焗椰菜花，好簡單嘅做法。